Hello，大家好，我就係俾人乜都仆街嘅 Chris，喺度好心提點，做錯晒啲技術反指標，好心走去提醒，結果就俾人哋屈，有目的咁樣撬佢客仔，詐騙佢客仔，大佬啲證據出嚟好嘛？含血噴人，仲要咒我以後不得輪迴做人。你啊，升你啊，你神仙啊你！人在做，天在看啊！小心啊，行路嗰時候，下世我會同你攞債噶啦，你唔使驚。今世我唔會同你做啲咩嘅，我有你啲利息嚟答你。還債嗰時冇喊喎，好爽啊！同你講，拜佛嘅人明知故犯，非常開心。A 字頭嘅 KOL 同埋 C 字頭嘅 KOL，先講 A 字頭噶啦，一日到黑嘅開10幾張單，10張就輸7單，有時就贏5單，賭博咩 PK？ 我攞回佣都唔係咁樣係嘛？都當你傻噶，先問叫人哋刷嗰啲交易量越大，你哋嗰啲回佣就越高，冇咁無良啦 PK。真係攞晒獎咯！